若有人在基督裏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當我哋信主之後，主就賜我哋新嘅生命，過去嘅罪孽已經被主赦免，生命就有咗新嘅開始同埋盼望。我哋感謝讚美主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用毛冷嚟到製作波波球公仔嘅方法。你可以用你喜愛公仔嘅顏色線嚟到製作啦。如果你想個公仔大啲，咁你就用啲粗啲嘅冷嚟到做啦。當剪咗波波出嚟之後呢，你加返你公仔嘅特徵啦，譬如眼睛或者係鼻咁樣啦。呢隻兔仔當然要加兩隻長耳朵啦，咁就成為一個好靚嘅毛毛球公仔啦。你更加可以加上一個手環，就做成一個好靚嘅掛飾啦。呢啲咁得意又可愛嘅波波球公仔，你係咪好想製作呢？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啊！喺開始之前，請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隔離灰色嘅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所有嘅新影片啦。仲請大家留言、分享同埋點讚。當然最好係幫我睇晒所有嘅廣告啦，多謝大家。首先我哋就用一張卡紙，或者咧我哋環保啲啦，用廁紙入邊嗰個圈圈。咁我哋就將佢壓扁成為一張卡紙，然後我哋就翹線啦。咁你中意整咩公仔咧，你就用咩顏色嘅線咯喎。咁而家整 Minion 咧，我哋就要翹咗嗰條褲先嘅。咁就用藍色啦，你中意用咩色都得嘅，你可以自己設計嘅。咁喺下邊咧，我哋一路咁翹，咁咧翹多啲咧就會靚啲嘅，翹厚啲。啊，咁樣一路咁樣翹線啦。咁如果係條褲咧，就唔使翹咁多啦，大概個公仔嘅1/3，即係高度嘅1/3咁就得啦。好啦，我哋翹完藍色嗰條褲咧，咁然後咧就到個身體呢度啦，咁就用黃色啦，咁一路咁樣翹線，咁呢一度咧就要翹多啲嘅，就算咧斷咗條線都唔怕嘅，因為我哋陣間咧要喺中間綁住剪兩邊嘅，咁我哋繼續翹線啦。咁呢個黃色線咧就要翹高度嘅2/3啦。個身體就長啲嘅，咁我哋翹晒呢啲線先啦。好，而家咧我就翹完啲線啦。咁如果有長都唔緊要嘅，因為陣間我哋仲要修剪嘅。當我哋翹完呢啲線咧，我哋就喺台面打橫擺一條線，咁要長啲嘅線，咁就陣間可以用嚟做埋手環都得嘅。嗱，咁咧就將呢一個線圈褪出嚟咯喎，嗱，小心啲喎。褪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唔好整散佢喎。跟住就擺喺條線上邊，咁咧就綁住佢先。如果你要一個手環咧，你打結就要喺公仔個頂嗰度啦。將啲線咧撳埋一齊，喺個頂呢度綁條線啦，綁實啲佢，綁兩個結，喺個頂呢度。呢度咧一定要拉得好緊嘅。咁如果你驚佢綁得唔緊咧，你喺後邊再打多個圈，
再綁多一次，即係翹住呢個波波，再綁多一次，綁到佢呢好堅固啊！因為如果你唔綁緊呢度呢，陣間你剪嘅時候呢，佢就會散晒㗎。係啦，再綁多一次，翹住佢，咁樣就包佢穩陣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將把鉸剪穿入頭先翹欄嗰度，咁樣側邊嚟嘅呢度，嗱，中間綁住啦，呢度側邊，咁就剪啦，剪開佢，要好利嘅鉸剪先得嘅，所有都要剪開晒佢。好，跟住就剪呢邊。係啦，好啦，然後呢，佢就呢個呢，就變咗一個圓形咁啦，但係呢，嗰啲毛毛呢，就唔靚嘅，咁我哋呢，要慢慢修剪返佢咯喎。嗱，呢啲剪唔斷呢，要剪返開佢，咁呢，就慢慢修剪佢啦。咁而家我哋就修剪咯喎。咁修剪嘅時候，最好我哋喺台面放一個膠袋，咁就剪咗啲碎落去，因為呢陣間好多碎呢，好難執拾㗎。咁就慢慢剪啦，剪成一個波仔咁樣啦。如果你鍾意去邊度圓啲，邊度尖啲，咁你就自己慢慢修剪啦。修剪完，我哋就整返個手環啦。咁呢喺呢一度綁個結，呢度索實佢。咁綁好咗呢，你就可以修剪返呢一啲。然後我哋呢，就要喺佢前邊到後邊呢綁一條線嘅，嗱，圍住呢個圈，呢一條眼鏡個帶啊。好，咁呢喺佢後邊呢度綁兩個結啦，唔好拉到咁緊喎。嗱，輕輕，好啦。太緊呢，佢前面唔靚。然後我哋就剪短條線啦。如果你鍾意長啲都得嘅，咁樣剪到呢度咁上下啦。咁呢，就喺呢一個位度，俾少少膠水啊，黏實咗先，黐住佢。咁樣。然後我哋就可以貼上眼睛啦。你可以上網買一啲眼睛咁直接貼落去，咁就容易啲啦。我哋都可以自己整一隻眼仔嘅，可以上網或者去書局買一啲激絨，咁你唔使買咁大塊嘅，細細塊就得啦。最好呢，就係要買厚啲嘅。如果佢係薄嘅呢，你就可以兩塊將佢黐埋一齊。咁你鍾意隻眼幾大呢，你就剪出嚟，然後呢，喺佢條邊嗰度呢，就塗上膠水，嗱，沿住條邊咁樣。然後我哋就將條欄咁樣沿住呢條邊咁樣黐上去。咁呢度呢，就剪咗佢啦，咁樣繼續黏。如果你想佢嗰條邊突上嚟嘅話呢，我哋再喺面呢一度，又係塗啲膠水上去啦，然後呢，就再黐多一圈，呢個底度又塗上膠水啦，咁就可以黐埋佢一齊啦。咁呢兩度呢，我哋個膊口擺喺呢一個位呢，就靚啲嘅。然後就貼上眼珠啦，你都可以同佢貼上一啲頭髮嘅。
咁樣定一定位佢，咁佢乾咗就會黏實，唔會甩啦。好啦，當貼咗啲頭髮咧，你就可以按你鍾意嘅長度剪短佢啦。你鍾意直不甩嘅，咁你就剪短啲就得啦。哈哈，呢個波波球係咪好容易製作咧？其實都有好多工具可以整呢個波波球嘅。我哋可以用手指嚟到翹線嘅，咁你鍾意闊啲，個波波大啲，你就用晒4隻手指啦。咁你可以首先將一條線擺喺中間，嗱，呢度啱啱好4隻手指，咁你就擺喺中間，呢個就係手玩嘅，你鍾意咩色咧，你就用咩色嘅線啦。然後我哋就翹啷啦，嗱，記住咧，呢一條線咧係要喺佢個下邊嘅，因為陣間咧我哋愛嚟綁翻佢嘅。咁呢度你可以拉長啲條線，咁啊容易啲夾住佢啦。咁啊又係好似頭先用卡紙咁樣翹啷啦。最後咧就係攞翻呢一條線嚟到綁啦，咁樣啦。如果你想個波波係中型 size 嘅，咁就要用3隻手指啦。咁呢個咧就要褪出嚟先至綁啦，因為咧呢一度先係中間，我哋攝唔到條線落去。如果你想整最細嘅波波，你就用2隻手指，咁喺中間擺條線，咁樣翹啷就得啦。甚至我哋可以用一隻叉嚟到翹嘅，方法都係一樣啦。先擺一條線喺中間，陣間要嚟綁，然後就翹線啦。呢度咧可以呢隻手指捉實嗰條線個開始，咁就容易啲啦。記住咧，呢一條底嗰條線咧一定要擺喺出邊，咁樣一路翹，即係方法係一樣。翹完線之後喺中間綁實，然之後咧收剪，咁就 OK 啦。另外一個方法就係用卡紙剪成2個圓圈，中間挑咗個窿，要一齊嘅，一相同嘅。咁我哋咧就喺中間穿線啦。嗱，為咗方便咧，我哋就用支針啦。你咧可以就咁穿都得嘅。好啦，咁咧一直係咁穿。嗱，呢度夾住佢先啦，呢邊夾住佢，一直係咁穿到滿晒。係啦，就咁樣穿啦。攞支針就穿就容易啲，穿到好似呢個咁滿晒。咁我哋咧就喺中間啊。頭先咧因為有2個圓圈啊嘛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攞把利啲嘅鉸剪啦，喺中間呢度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攞一條線，就喺中間呢度綁一條繩，係啦，攞條繩落去。OK，咁打2個圈都得㗎啦。咁我哋就將啲晒紙褪咗出嚟啦，褪翻出嚟。咁咧呢個就成為一個波波咯喎。嗱，而家咧整波波就好方便啦，有啲呢啲專係整波波球嘅工具啦。嗱，我哋只要掹開佢，好似呢邊咁纏實佢。嗱，喺呢度係啦，你上網就買到噶啦，纏到係密晒，咁又係咁啦，喺中間剪嘅，一模一樣啦。咁你可以試下啦，呢啲就方便啲啦，就唔使整個紙圈，整密啲就得噶啦。整到咧好似呢邊咁，咁你吸翻佢喺中間呢度剪咗，又係綁實佢，咁就得噶啦。如果我哋整動物係有耳仔咧，就要整3個波波啦，一個大啲，
兩個細啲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揾最靚嗰邊啦，做面啦，咁就喺側邊用膠水黏上去。咁咧，記住呢度如果有整手環咧，你就記住黐起側邊咯喎，呢度做中間啦。我哋就當膠水乾咗咧，佢就會黐勻噶啦。好，咁就再黐埋呢隻耳仔啦。最後就貼上眼睛同鼻仔啦。哈哈！呢啲咁得意又可愛嘅波波球公仔，真係好快完成到啊！你都快啲嚟整返幾個送俾你嘅朋友，或者自己裝飾一下啦。多謝大家。